早晨啊，咁啊同大家做一個開市前嘅分析啦嚇，咁但係呢一個咧就我唔會話即係100%咁樣去做嘅，即係所有軌跡都全部去預估、去預演，咁嗰個任務或者嗰個動作咧係你哋嚟做嘅啊，咁但係我都係喺一個開市前分析嗰度略略去講一講啦嗰個狀況啊，呢個係恒生指數啦，你見到兩條藍色線啦，咁其實就係一條咧就係220啊，一條咧就係210左右，咁咩嚟咧？佢就係呢條牛熊圖，平時嗰啲嚟見到比較多上邊嘅係220左右嘅，咁下邊210嘅就係呢條啊。咁你話我唔攞呢條又唔攞呢條啊？咁樣其實真係冇乜太大嘅原因嘅。嗱，喺呢一個 case 喺今日呢一個圖嚟講，其實佢反映嘅係冇嘢啊，比較震盪一啲，冇乜傾斜。距離相近差不多，大小多少全部差不多，其實係一個咁樣嘅跡象嚟。所以一旦你 spot 到呢啲跡象咧，你要即刻知道呢啲就係叫震盪，佢冇乜嘢，冇啟示，冇嘢。OK，唔好夾硬喺人哋明明冇嘢嘅時候，夾硬話嗰度有嘢。OK，即係夾硬話呢度634張喎，呢度439張，呢個多啲咁樣，呢啲係stubborn 嘅。OK，因為你只要幾時你會知道佢一定有好大啟示咧，就係之前嘅一啲嘅案例或者圖啦，我唔特別去講啦。你睇翻即係牛熊全攻略嘅嗰個 flag 可能都有，或者你之前自己一路有深究呢件事去睇住嘅時候，你一定唔記得嘅。有陣時就會好傾斜，係有啲特別長嘅巴啊，佢嗰個距離相差得特別明顯地遠啊，嗰啲先係牛熊圖會俾到線索你嘅時候。今日呢啲咧屬於冇。屬於冇，所以其實你見到我都係有兩條咁嘅擺喺度先咯，知道下咁樣咯，尤其是係上邊啦嚇，因為上邊嗰個比較明顯啲啲啦，咁你知道下同埋點解咧？點解話上邊嗰個明顯啲啲或者佢呢啲位有效咧？就係你都有個腦喺度噶嘛，你會知道而家係走緊一個好似上行震盪嘅東西啦。咁一陣我哋知道會 gap up 啦，因為你嗰個恆指嘅嗰個位，琴日已經有 gap up 啦，我哋再去詳盡，你大概知道個局係咁樣噶嘛。咁所以點解呢兩條大概呢個 range 嘅線你會 fine tune 你即係會喐㗎，你譬如聽日後日佢會喐㗎嘛。咁點解呢兩條會特別關注咧？就係因為你可以留意到咯。如果佢懟落嚟，佢咪做上行震盪假突破，機會上翻嚟咯。OK，佢而家上翻嚟嘅時候，佢有機會就係頂住個邊皮落翻嚟啦，甚至乎係直接係飛落嚟啦，因為上行震盪傾向向下突破啦，有呢個想法喺度啦。咁所以點解呢兩條線你要去配合翻圖表上嗰啲軌跡咧？你自己去思考就係呢個咁樣嘅意思咯。OK，跟住咧通常咁樣之後啦即係你知道啲恒生指數上邊呢啲位置就係牛熊相關嘅位置嗱，而今日不明顯啦，我再次強調今日係不明顯㗎，所以用途不算太大。OK。有時有啲好明顯嗰啲就係喺個阻力，仲有個位，你預咗佢殺完之後2B 抽咁嗰啲就叫明顯。OK，呢啲就冇乜太大作用㗎，冇乜太大作用啊！我強調好多次啦已經。跟住呢個就係恒指啦，係咪？咁恒指個 case 啦就比較明顯嘅，其實而家都即係開始叫做進入佢逐漸變得清晰嘅一個模樣。OK，嗱下方呢個位置啦，定係呢度你知道㗎啦，呢底頂嘅呢個2B 掹上嚟所以下邊個支持其實係呢個 area。跟住當時亦都係啦，呢度先做咗兩個底仔啦，跟住然之後咧佢就掹上嚟2B 啦，做咗個即係小橫行呢個位啦，橫行量度滿足到達上邊，跟住佢飛落嚟呢個小 gap。收完之後啲落嚟，跟住做咗一個咁樣類似嘅三角形小型窄幅震盪你點樣叫佢都好啦。OK，跟住你或者你係成嚿嘅，即係尋日直播講啦，你係可能係呢啲嘢呢啲樣嘅又得啦。跟住你見得到呢度有個窄㗎啦，我哋畫出嚟睇一睇啫。OK，呢度有個窄㗎啦。咁但係你成嚿過嘅時候，佢又可以係咁樣㗎啦。咁呢個又相對地冇咁好嘅，即係你見到呢啲底啊清晰啲，佢又冇啲好大嘅兩個頂，你唔會咁樣夾硬屈佢嘅。咁但係當然你成件事其實都知道咩？橫行，整體就係橫行同埋震盪，呢個我哋知道嘅。OK，跟住呢條少少嘅黑色線咧，就係前邊呢兩個比較明顯嘅頂部啦。呢度都有啲咁樣嘅頂住嘅位置，你見得到佢市場係曾經頂過啦。跟住琴日夜期嘅時候掹上嚟啦，跟住喺度頂一頂啦。OK，咁所以成個局面比較清晰咧，就係如果佢呢個位置佢一嘢收落嚟，穿咗呢隻 swing low，OK，都未俾死住㗎，因為都仲係有嗰條咁樣嘅，即係呢一個咁嘅震盪嘅區域喺度頂住啊嘛，所以佢都係會壓住你嘅。咁好睇嗰個原生動能有幾大嚟嗰張飛落嚟，同埋隊有幾深，你先容易啲做後手咧，或向下做咧會好啲。如果唔係啦，向上嘅時候咧，你都要知道佢係磨住咁樣上去嘅。OK，佢係磨住上㗎。當然呢位如果突破咗，假設佢真係可以飛嘅，佢可能快少少飛到過嚟都唔出奇。咁但係如果佢一陣咧係咁樣繼續有一種咁嘅磨嘅局面喺度，你睇開市嘅時候個 momentum 你就睇到㗎啦。915、930嘅時候佢點樣開，你會知道佢開上衝定下衝定係震㗎嘛。咁佢開震嘅時候你唔好錯愕，你都唔好太多嘅遐想，因為人哋成件事呢個就係震。如果佢開跌，佢就要跌到邊啊？佢就會衝得爆呢啲咯。
即係佢而家佢成嚿呢啲咁樣嘅呢一種嘅上行軌跡，呢一個細嘅，佢要咁樣衝爆佢，扭轉咗你呢幅圖咁樣嘅模樣。OK， 嗱，仲要話佢衝爆呢度後啊，你要好好留意佢呢一個會唔會做假突破，佢要快速掹上㗎。佢呢啲位係有呢啲可能性㗎。咁因為你落嚟嘅時候，你就見到佢點樣落嚟㗎嘛，佢momentum夠唔夠啦？上邊有冇嘢俾你打個後手啦？你會到時你就見到㗎嘛。如果開跌 ，OK， 咁如果佢開升嘅時候，你都要留意咯。佢究竟係開呢啲升局，然之後佢突破後之後，因為上面比較吉啦，佢速度咁樣掹上去啊，定係佢係磨咧？佢磨佢有上行震動嘅磨法啦，或者咁樣橫盤嘅磨法啦，佢太多磨法啦。咁嗰啲時候你一洞悉到咧，你自己嘅行動 react 咧，你就要俾翻反應，相對嘅反應去吻合翻成個狀況。OK， 咁所以即係今日嘅開市前分析咧，就會係呢個模樣。你會見到係冇乜太大嘅指向咯。即係佢今日個局，佢本來就係生成咁嘅模樣，但係我哋話冇咧，咁你係咪完全唔知啊？你又唔係唔知喎，你知道晒啲位置大概喺邊度啊？邊啲關鍵啊？佢邊一啲局就會比較好啊？咁跟住嗰步咧就係你將我頭先講嗰啲唔同嘅線，即係點樣磨上去啊，開落嚟開上去嗰啲線咧，你再做一次腦內預演，去想像即時嘅時候會出現啲乜嘢，你就會點做；出現啲咩就會點做。呢個動作就好似 rehearsal 一樣。rehearsal 一樣，等你個腦袋啊，等你自己個反應啊，已經有一個意識層面上邊嘅想像同埋思考喺度，而到時佢一發生嘅時候，你成個人會定好多。尤其是係比較唔熟書嘅朋友啦嚇，實踐經驗等等嘅嘢唔係咁充足嘅朋友，就更加需要做呢類型嘅開始前嘅一個練習或者準備。其實就係準備好你自己，然後就專心坐嗰2個零鐘頭做即時咧，成個狀態會爭好遠啊！玩嘅時候讀出聲，左至右大包細呢啲嘢都係一定要去做足佢啦。OK， 咁就係咁樣啦。大家加油，拜拜。